咁呢，今日就同兩個朋友嚟咗深圳嘅荷蘭花卉小鎮啦。咁樣入到去呢，就兩邊都有商店嘅，係一啲賣花嘅店鋪啦。咁亦有做園林綠化嘅一啲機構啦。咁呢個係我最中意嘅花其中之一嘅繡球花啦，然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盆栽啦，全部都好平嘅啲花，仲有我最中意嘅係太陽花啦。我哋嚟到呢個係深圳嘅荷蘭花卉小鎮啦，睇下呢個係 Cody 喺度自拍緊。然後頭先嗰位呢，就係 Moni，Hello 喺度拍緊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慢慢行，我都喺度行緊啦。係啦，咁陣間，哇！呢個好靚，有好大個玫瑰花，雖然係用啲布嚟整嘅，但係都好靚，好有特色。呢間咩嚟㗎？達官園。係啊！哇，快睇下，係喎。喵喵。哇！煙霧彌漫啊！呢個乾冰。深圳市草木街冰園林有限公司。呢個係咩啊？蹦大旗，有明星嚟過呢度。呢個係檸檬樹、金骨樹。哇！我最中意嘅繡球花啊！藝術空間。呢啲就係瓷器。好，睇下呢件先。這是什麼？我也不知道。呢個個單車跌低咗件。這是什麼？文寵工廠。蘭花啫噃，邊度有鬱金香？嗰邊係咪有中央廣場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噴水池嗰邊，嗰度，跟住有個好似教堂嘅塔。呢個塔咯，影呢個塔幾靚係嘛？蝴蝶啊，蝴蝶要錄影㗎，影唔到㗎，好難影㗎。呢個塔幾靚啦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咪鬱金香嘅廣場啊？好大對金色嘅鬱金香噴水池。呢啲係咩花啊？係咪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薰衣草。哦，都靚喎。係啦，呢度係圍住啲薰衣草啦。跟住呢度有個塔啦。Hello，Cody，唔緊要，唔緊要啊。我都係周圍影下啦。Hello，Moni。好，又見到我啦，大家。耶，好靚啊呢度。哇！有塔啊，仲有呢個鬱金香噴泉。我哋陣間就去嗰邊風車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。呢度。我哋去風車個，好嘢！好啦，入到去再睇。咁我哋入到去呢，嗰邊草地上面盡頭呢，就係個風車啦，好似荷蘭嗰啲風車咁。跟住行下就見到有個湖啦。咁呢，雖然就見到鬱金香嘅田啦，但係就見到呢個蘭花啦，好多蘭花。然後再順住條路呢，經過呢個拱門就見到呢個好似鳳蛋咁樣嘅
裝飾物啦，咁入邊仲有啲假嘅雀仔同埋蛋喎。咁沿途啲花都好靚嘅，咁好應景啦。復活節又見到復活蛋，跟住又見到呢啲蘭花啦，周圍都係呢種應該係叫玉蘭啊，呢個花叫做係啦。行下咧，我哋出翻大門口啦。呢個就係大門口啦。